又開始中年好聲音，你睇而家日頭啊，拍到半夜三更啊！成日都係咁翻到嚟咧，得嗰幾分鐘就問咩菜制啊！我以為係杜絲菜，定我紅色、綠色、藍色，仲攞條藍色嘅頸巾，原來唔係，唉，又表錯情。雞的口感跟那個味道都不一樣。你其實做一個評判，大家唔明，你睇住佢哋嘅進步，睇住佢哋嘅投入，你諗下佢唱到我哋喊，唱到我哋嗨啊！真係好好睇呢個比賽，真係好好睇。女人嚟噶嘛，我哋死硬啊！死得好緊。嗱，咪就係我啦，小欣子啦，遠遠啦，我哋三個都係。而家翻到嚟有啲攰，做緊嘅時候因為太投入啦，同埋唱得太好啦，真係太好啦，唱到好投入，個個都好。即係呢度好凍㗎，陰公。我淨係坐喺門口嗰度。係啊，所以係買定啲香蕉俾佢哋食係啱嘅，因為佢哋唱歌之前又唔可以食得好多嘢。呢個就係我哋中年好聲音嘅大家庭，好睇到你有冇睇㗎？有冇睇啊？好好睇，好緊張，新年快樂！好緊張，好有得收工啦！大佬你今日好 enjoy 喎！好，真係好好聽。你哋第日睇電視嘅，太好聽，太難取捨，太好聽。拜拜，咁多位，拜拜。係啦，你又成日都會講啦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嗰個結果咧，有可能就係因為運氣而決定咗個結果。係啊，嗱，你抽到邊個係你嘅對手，就算你唱得唔錯，好似阿陳文咁，但係你抽到個對手係大魔王喎，死緊嘅喎，即係都講運氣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有陣時嘅嘢，但係一定要做好自己嘅準備。所以唔舒服呢個嘢唔係一個理由嚟㗎。因為你知你參加緊比賽咧，盡量去保護自己。嗱，好似我咁，我幾廿歲，我每次見咁多人，我唔戴得口罩。嗱，我每一次咧我都洗鼻，我一啱翻上去咧我就要洗鼻㗎。所以運氣自己決定唔到，但係自己決定到嘅就係盡量唔好俾自己病，盡量攞時間去瞓足覺。呢一個係你做到㗎嘛？你又唔係喎，翻到去打機啊咩咩咁啊，第哎呀唔舒服啊咁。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嚟緊嘅十強，而家20強已經咁啦，你諗下到10強又會點啊？真係好奇特。